屋企最珍貴之處就係你自己嘅生活態度。我相信屋企唔淨止係生活嘅地方，仲會反映到你嘅生活同埋愛好。大家好，我係 Long Design Studio 嘅 Figo。設計嘅第一步咧，就唔會喺圖則上面開始嘅。一般我哋咧會同啲客人咧就了解咗佢嘅興趣啦、生活方式啦。有啲人咧會中意極簡嘅主義啦，或者係有啲好規律嘅 pattern 啦。有啲人咧想屋企開揚啲，因為方便朋友聚會。所以咧每一個設計咧，我都希望咧係獨特嘅。我哋希望用設計同埋細節啦，呈現翻客人嘅生活態度同埋屋企人相處時嘅情形。而我哋 Long Design Studio 咧都希望從家私選材方面咧照顧到客人嘅需要同埋健康啦，所以我哋都會親自去監工，確保咧每一個細節咧都可以完美咁呈現出嚟。我哋用設計幫你實現你嘅 Dream House。有興趣可以同我哋傾下。